大家好，我係西近，今日我哋要開新幹線戰士 Change the World E7嘅數體，加嗰架轉地車我買唔起啊！睇下先，開盒，膠紙。黐貼紙咁多，喂表啊！好嘅，開幹。等一陣，研究一下。費事你又睇到我上次呢一隻嘅嗰條片，應該都研究好耐，拖時間啦嚇。好嘅，我而家去研究一下。好啦嘛，都係俾我研究咗出嚟。好，而家就將佢變翻做機械人。好，先將啱啱嗰啲部就拆除。呢個係點啊？哦，呢個可以呢兩塊。拆兩塊之後呢個咁樣，係啦，之後呢個咧打開㗎。頭邊好啦，下一個係齊手，手封咗喺呢度下面。咁都得，真抽象。
腳邊好，腳邊好啦。之後佢下面呢度有扣，我哋就咁樣將佢裝上去。嗱，你唔好睇佢前面咁多窿啊！佢呢個就係正面嚟。所有新幹線傳統嘅步驟，上要搞掂，我就係E7。到最麻煩嘅黐貼紙時間，貼紙嘅黐法喺呢度，你哋要睇嘅自己睇，可以 cap 低圖。咁我而家黐埋貼紙俾你哋睇啊！大概黐埋貼紙效果，呢度一個，之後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。隻腳呢度側邊有兩個，大概就係咁。好，今期嘅影片就到呢度，拜拜。